口味代表我哋大家都係獨特嘅，而圓嘅燈呢，代表我哋都係團結一心。今日會介紹我哋班最難忘嘅回憶，我哋一齊去片睇下啦！去片。有一日全校生日會之前，5D 有個小小心願。嗰一刻，我哋覺得原來一齊期待、一齊歡呼，就算係抽中獎，都可以變成好難忘嘅回憶。咦，個超過咁細嘅？哇，佢好 Q 啊！不如講個名俾佢啊！喺度叫 Jimmy the Baby 啦。小息，我哋一定帶 Jimmy the Baby 一齊玩，就算係一嚿細細嘅積木，令我哋學識點樣去愛惜身邊嘅每一個小小成員。有一段時間因為夾樓，我哋要喺班房隔離，小息都唔可以出去啊。又唔可以出去，好悶啊！我出去就係我哋開發明新遊戲，就係水樽遊戲。隔離結束之後，呢個遊戲就冇再玩啦。但係每次諗起，都會記得嗰陣時，我哋點樣一齊撐過無聊嘅時光。大家快啲嚟啊！聽啲姜做法本啊！原來我哋唔只得分享零食，仲係分享內心同期待，一齊等，一齊儲，一齊食，先會特別開心㗎。